咁就帶大家去藍田嘅第一燒鵝試下。咁呢間嘢呢，就出名食燒鵝嘅，深受街坊歡迎。呢間嘢我都食過嘅，耐冇食，睇個水準點先。喺藍田站 A 出口，啟田商場對面呢個位置就係啦。呢邊燒味飯單拼53蚊，雙拼就56嘅。咁配燒鵝呢，就貴少少嘅，燒鵝價錢唔平嘅，一隻賣到488蚊。咁佢呢邊呢，仲有燒味限時特價添，唔同時間有唔同燒味嘅特價，叉燒、油雞、燒腩、燒鵝等等。我哋今晚大7點半過到嚟，3個人過嚟食都係食佢2人餐。呢邊晚市2人餐3餸1湯298，湯就2揀1，燒味都係雙拼嘅，揀多2個小菜，小菜大概20幾款嘅，選擇都幾多嘅。除咗2人餐，仲有特惠粉麵塊套餐80蚊左右啫。如果呢外賣就抵少少，68蚊嘅。咁我哋坐喺2樓望落去下邊就係咁樣嘅，咁下邊有啲卡位，人唔算太多。上面嗰層就有圓台同埋方台咁樣嘅。落雨啦，啲蚊呢飛晒入嚟啊！近排天氣又落雨又焗。咁2人餐就298，你可以揀3個小菜或者2個小菜加個燒味嘅。咁今晚我哋嗌咗個燒鵝，加埋個2人餐298，咁total嚟就463蚊嘅。個湯呢就係老黃瓜陳皮蜜棗湯，料都幾多嘅。但係咧，感覺上呢個火候呢唔係好夠。咁之前呢個湯呢係好飲啲嘅，今次湯水呢就淡茂茂嘅。咁燒鵝就嗌咗下裝啦，就例牌嚟嘅。咁燒鵝呢，耐冇食呢真係差咗好多，同埋佢呢燒鵝呢冇乜味嘅，唔夠香。同埋呢個燒鵝呢係偏瘦嘅。咁側邊嗰幾嚿呢就麻麻地冇乜肉。咁耐冇食呢，覺得佢差咗好多啊，冇以前咁好食啊。咁話說呢間嘢我都拍過嘅。咁之前呢啲觀眾話我收錢啊，係完全係自費嘅。今次呢我食完呢覺得真係好差。咁佢名呢叫大一燒鵝，咁燒鵝唔得咁真係有啲鬧交。咁呢個就係野菌牛仔骨嘅。咁大概有8嚿嘅，份量都多嘅。咁有啲青椒，有啲黃椒，有啲紅椒咁樣咯。咁醬汁都收得幾好嘅，唔錯。覺得好唔好食啊？啲肉質都幾嫩啊！呢個唔錯，同埋佢呢唔會太肥咯。你見呢佢啲醬汁呢都收得幾好嘅。係啊，都幾好食。啲野菌都加埋啲野菌啊，咁幾野味咯。咁呢個牛仔骨呢，嗰個牛仔肉呢就幾入味嘅，同埋呢佢有基本嘅調味啦，唔會太鹹，啱啱好嘅。呢個就係西蘭花炒蝦仁。咁蝦仁呢份量好多啊，大概有10隻到嘅大蝦仁。咁下面呢勁多西蘭花，隔離呢有個蠔油醬汁啊，咁有啲葱啦、蒜蓉啦，咁個芡呢都唔錯嘅。啱啱食完呢，覺得佢啲蝦都幾野味，基本上唔使點蠔油都覺得幾好食。同埋個西蘭花呢啱啱好熟，唔會話啲草青味啊咁樣嘅，幾爽口。咁一樣呢，2個醬汁呢都收得唔錯嘅，唔會水冧冧咁樣咯。咁呢邊呢小菜係出色嘅，我哋就爭呢個啫啫雞煲味嚟嘅。咁啲菜都上菜都算快嘅。咁見到呢邊呢做小菜呢係有心機嘅，佢有啲伴碟喺度咯。咁同埋份量都大嘅。咁啫啫雞煲。咁呢邊呢職員都幾有禮貌嘅，話個煲好熱啊，咁叫我哋小心啲咯。咁都夠晒熱嘅，同埋份量都大嘅。有啲豬潤啦，有啲雞咁樣嘅，喳喳聲。咁豬潤大概有4、5嚿嘅，咁啲雞都幾多。咁下邊呢仲有啲洋葱啊、蒜頭啊咁樣嘅。咁雞件就唔係話好滑。有少少鞋嘅，不過夠入味。咁份量呢真係好多嘅。啱啱食完呢，覺得佢唔係話好油咯。原來入邊呢有啲菇啊、洋葱啊，啲洋葱都好甜啊。同埋豬潤呢都食完呢覺得幾滑嘅，個厚度適中啦。咁呢個啫啫雞煲呢，嗰個醬香味呢好重啊。咁好熟得飯啊。咁呢個啫啫雞煲呢，最尾呢食完呢都覺得佢唔會話好油喎，同埋醬得幾香。咁唔知道大家有冇睇過黃偉傑嘅相關視頻啊？都係整啲啫啫雞煲嗰種啊，咁整到水汪汪啊！咁以下去片啦。好似我哋咁樣，今晚呢食呢個2人餐，呢3樣嘢呢加埋298，2個例湯，其實都幾抵食嘅，就唔使加1嘅。咁整體上呢，覺得呢邊啲小菜真係好唔錯嘅。咁燒鵝爭啲咯，唔知係咪師傅休息定係咩呢？咁爭啲嘅。咁上次食係好食好多嘅。咁今時今日啲小菜呢唔大碟啲呢就比較難做啊，即係大食夾大件咯。咁味道都唔差。呢邊上菜都快嘅，服務都唔錯。咁啲職員呢都好似換晒，唔排除係有啲外勞喺度嘅。後生啲，勝在服務都唔錯。今時今日做餐飲，節省成本都好重要嘅。今餐埋單3個人就463蚊，性價比都 OK。個場冷氣都夠嘅，
由於人唔係太多，所以就你可以慢慢食，有足夠時間可以傾偈嘅。今集都係自費實測，係個燒鵝爭啲，其他都保持到水準。今條片係咁先，多謝各位收睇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